集中，預備，三、二、一，Go！頭先壞 lift 啊！我跑上嚟9樓，我哋可唔可以做個朋友啊？Sorry 啊，我係咪嚇親你啊？其實我哋見過㗎，上個禮拜新蒲嗰個 casting，我哋同一個時段㗎。你演得好好啊！Sorry 啊，我都係去食飯先啊，一陣間晏晝3點先到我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點知我喺度嘅？上個禮拜 casting 完之後，你仲傾電話，傾到好大聲啊嘛，所以我咪……你好中意偷聽人講電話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其實我好留意你啊。我叫葉望晴。我叫黃嘉誠。咁你仲唔俾我？俾啲咩你啊 IG 啊！張凳拉翻前啲啊！一陣間佢要行啊！繼續。坐低音樂飛 under。我爸爸同我講過，有一日，當你遇到我好中意嘅女仔，就帶佢去尖沙咀碼頭，唔知旗杆，然後一路行，行到尖東最尾，慢慢行。如果兩個人冇咩點講嘢，又唔覺得悶嘅，咁就真係中意對方。呢個男仔好真心對你喎，後嚟點啊？嘉誠第一次約我去街，真係唔知旗杆大，真係行去尖東，亦都真係冇講嘢，真係唔悶。我哋都行到去尖東嘅最尾。呢個男仔好真心對你喎，後來點啊？有一次睇完個畫展，我哋就去咗碼頭散步，吹下風。點啊？個畫展好唔好睇啊？悶啊，好好睇啊！係因為我定因為啲畫？其實初時我都擔心我會睇唔明，俾你發覺到。但係我睇下佢一幅，睇下又一幅，你用嘅顏色令人睇得好舒服，唔經唔覺，我全部睇晒。你大部分嘅畫中間都係空白，初時我都睇唔明，睇完晒之後我就喺度諗，呢個係你內心嘅世界。其實你見到嘅係其中一部分嘅我。我拍過2次拖，而家呢個男仔都對我好好，但係
但係我到最好嘅時候，我就係會走。我知道咁樣做好傷害人，好冇道德，但係呢一個就係我。音樂飛啊！音樂飛 under。有一次，我問爸爸：呢個世界有咁多人分手、離婚，其實有冇真愛嘅？我爸爸話：係因為有好多人渲染好多唔好嘅例子，但忽視咗仍然有好多好好嘅例子。呢個年代愛情複雜好多，同我嗰個年代唔同，但我依然相信，無論喺任何年代，愛情都係一樣。你有幾咁愛對方，對方就還幾多情俾你。你夠膽用晒全部嘅愛，對方就還一世嘅情。你同你爸爸一樣，都係咁老土。係啊，我唔止老土，仲好認真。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？我會努力。努力啲乜嘢？努力做一個令你安心享受愛情嘅男朋友。你唔驚有一日我會走咗去咩？喊咯，傷心咯，失戀係咁噶啦。但我起碼試過。但如果你連呢個機會都唔俾我，我就證明唔到。證明唔到啲咩啊？證明唔到，我唔會好似你阿媽咁抌低你一個人。我會喺你身邊陪住你，你會見到我，你會摸到我，你唔會唔見咗我。葉望情，你係值得擁有幸福。你仲唔俾我？又俾啲咩嚟啊？食飯嘅地址咯。聽完你段超老土嘅説話，我而家真係好肚餓啊！聽你咁講，佢對你真係好喎。咁你再有冇應承佢啊？佢帶咗去間餐廳，嗰度可以聽歌，可以跳舞，可以食意大利餐。佢成晚仲講咗好多爛嘅，我就笑足成晚。音樂飛啊！我好耐都冇試過咁開心啦！咁你一定要應承佢啦。佢捉住咗我隻手，我冇縮開，因為佢真係捉得好實，真係捉得好實。咁你哋即係我哋終於正式開始咗啦！我同自己講，再試下啦，再試下啦，可唔可以唔好再試啊？但係我唔應該去再試啊！直到有一日嘅星期六嘅晏晝，我打開門，佢就話：不如而家去台灣啦。而家而家望住我做咩啫？
執嘢啦，我認真㗎。滷肉飯、蚵仔煎、生綠魚、蛋仔麵。生煎包、葱爪餅、胡椒餅、甜不辣，我哋要食晒佢哋。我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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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。我哋要去宜蘭嘅桃源谷，睇住一群一群嘅牛仔散步食草，我哋要去台東嘅旗道山，見證全白色嘅十字架，伸手就觸碰天堂，低頭就能見證上帝。跟住去花蓮太魯閣嘅國家公園，有白楊瀑布、銀帶瀑布、長春瀑布同埋綠水瀑布，跟住去新北嘅新山空湖，雲山包圍，雲霧彩霞，飄渺夢幻。由桐花到捐紅，螢火蟲。螢火蟲綠色嘅光，鋪滿晒成個天空，會唔會太靚啊？我要去嘉義嘅太平雲梯，嗰係全台灣最高最長嘅觀景吊橋。只要你企喺橋嘅中間，無論睇到嘅係日出定係日落，一定會成個人呆晒，因為實在太靚啦！我細個嘅時候，爸爸媽媽帶我去一次，嗰陣我先至知道呢度就係人間仙境。I can promise to fix all your problems, but I can promise I won't have to face it all alone. 可唔可以講多一次啊？我無法承諾替你解決所有的問題，但我保證不會讓你獨自去面對。OK，